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咪咪問問星期一啦。唉，真係今日啦，點解諗住早啲呢？就係我呢輪好多嘢做啊，啱啱喺澳洲翻嚟啦，我啲狗又喺度打交，咁跟住呢就啱啱翻嚟，咁所以上個禮拜呢就冇做節目啦，因為呢上個禮拜。星期一，我星期三就要飛啦，好多嘢執啊！每一次咧，我翻澳洲咧，我都抬翻成個澳洲翻嚟。啲人就成日問啊，其實澳洲有啲咩買啊？香港仲多嘢買啦，點解你有咁多嘢買啦？我真係唔知咁多嘢買。有啲嘢我覺得係平啲嘅喺澳洲，喺香港咧，或者你話淘寶啊、拼多多嗰啲，硬係嗰個質素冇佢咁好。咁同埋我中意買嘢咧，係摸下啦、望下啦，我唔係咁中意網上買嘢。咁總之就上個禮拜因為好趕急啦，咁就做唔到啦。咁今日咧個節目咧我都係趕急嘅，所以都唔會講咁耐，唔會吹咁耐。嚟緊我會教書，咁咧幫 Conview Space 教書，咁都一個禮拜星期一都枕住會有堂噶啦，所以我就唔應該就做唔到 live。咁我諗下睇下可唔可以錄影啦，咁如果唔得咧，有可能咪咪問問星期一咧就要咧停一輪，或者係真係唔會個個禮拜有啦。咁想今日咧就好快咁講一講啦，咁大家都見到我包包面出咗嚟嘅肥咗喎，死啦！我仲未轉我嗰個 topic 添，睇下先，我寫咗嗰個 topic show 唔係地獄性啦。係啦，唔係地域性噶，唉，真係唔好意思啊，真係咁呢輪一翻到嚟咧，有好多嘢做，跟住仲好忙。好啦，今日就講 ，Hello 大家好啊，唔好意思啊，有啲或者混亂啊，啱啱開始，咁就旅行食肥咗點算？咁我啱啱先至咧講話我包包面咗啦，翻到嚟咧個個都話我肥咗啦，咁啊係嘅，事實上我都肥咗嘅。咁啊，肥咗幾多咧？都有未到2K，都 K 到問嘅咁樣樣啦。咁啊，你就會話啦，哇，唔係嘛？你都肥嘅，你都會肥嘅。咁我想講咧，營養師其實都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大家有嘅即係嘅難嘅處理嘅地方，我都會有嘅。即係譬如話，大家去到旅行咧，見到哇樣樣嘢都好好食嘅，咁其實我都會有呢個同一個感受嘅。咁而嗰個即係食到好開心啊，跟住咧飽都仲要食啊，嗰個感覺咧我都會有嘅。咁所以咧，尤其是去到澳洲啊，跟住我就喺度諗啦，究竟嗰個問題喺邊咧？每一次有啲問題發生咗啦，我都會建議大家去思考翻究竟出錯嘅地方喺邊度？其實旅行肥咗咧，係次次都發生噶，咁一定係有啲嘢我哋重複犯錯。咁你問我個重複犯錯，真係每次去澳洲我都肥噶。其實唔止澳洲嘅，日本啊，日本又未必喎。講真，說實話，或者嗱，我首先講點解我喺澳洲會容易肥啦。一嚟咧，我覺得因為嗰度係都會 like 一個 second home 啦。咁有好多兒時嘅回憶啦。哎呀，呢個以前食好好味嘅，嗰間又想去試翻，因為以前食過。咁因為時間有限，我去咗20日度啦。咁所以你就會喺嗰個時間，你就會覺得我一定要食晒我即係好掛住嘅食物，揾翻嗰種 feeling。所以第一樣嘢，點解我哋會有emotional eating 啊？或者去旅行去翻一啲即係之前有感受嘅地方啦 ，let it be 你好中意嗰個國家，或者你上一次去有啲好嘅事情發生，你想攞翻嗰個回憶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食物咧係會帶動到我哋呢個開心嘅情緒。其實唔係食物嘅，歌都係嘅。如果你有留意，即係 psychologically 咧，我哋有時喜樂聽到某種歌咧，就會帶動翻我哋去嗰個嗰一時間發生咗嘅嘢啦，或者譬如話以前成日唱 K 嘅歌啊，收音機一播咧，你就會諗起嗰段時間你同啲咩朋友一齊，或者係開心啊唔開心嘅日子。
其實係會牽動到嘅。所以其實 on the flip side 咧，你要記住啦，我哋有時咧行為或者做一啲嘢咧，其實係會同食物係有啲時間係會有聯繫嘅。譬如話咩咧？譬如話我哋睇波就要食花生，睇波就要食薯片，或者睇波就要飲啤酒，因為你就一見到嗰個畫面咧，見到嗰個波啊，直情睇到個 timetable 有盛事嘅時候，你已經係買定零食擺定喺屋企啦。因為呢個就係嗰個食物同埋情景啦嘅一個 correlation。咁呢樣嘢需唔需要 break 咧？其實真係好睇嗰個 damage 咯，即係究竟係咪真係一個好壞嘅一件事，去影響你嘅進度，而你要真係要 cut 嗰個ties 啊？我自己啦，嗱，每個人都唔同嘅，但我自己係比較一個感性嘅人啦，我會覺得有時攞翻嗰個感覺係得意嘅，即係人生唔係話叫你活在以前啊嚇，但係你攞翻嗰個感覺咧，回味下咧係一個開心嘅 memories 嘅。個問題就係幾時去停啦。咁好啦，咁啊講點解我旅行食肥咗就係嗰個回憶啦，嗰個感覺啦，跟住就好多，我唔知你哋會唔會係咁樣咧？即係去到外國咧，去人哋嘅超市，我中意行超市嘅。每一個國家咧，就算我去幾日都好啦，我一定要行佢個超市，即係八下佢啊，究竟佢哋嗰啲生果係咩嚟㗎？佢啲肉有幾多錢啊？佢哋買啲咩薯片零食啊？咩嘢飲啊？即係我好中意睇呢啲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去到外國咧，個蘋果都好似靚啲嘅，蕉都好似好味啲，即係成件事樣樣嘢好吸引啊，好吸睛啊，好令到我有一個興趣。仲要咧，佢嗰啲超市咧真係不得了咯，麵包啊係真係麵包海啊！又有乜嘢 high protein 啦，又 low carbs 啦，又 low GI 啦，又唔知乜鬼sourdough啊，跟住又 rye 啊，條麵包咁長嘅，即係咧，我諗都有20幾30塊，點食啊大佬？最慘係咩咧？我同我媽咪煮噶嘛，佢哋咧又中意食軟熟嘅麵包，咁我咧就中意硬啃啃嘅麵包，跟住我又中意試啲什麼 low GI 啊，又唔知 low carbs 定乜鬼。咁成條麵包買咗上嚟，咁點咧？咁咪又要食晒佢咯，因為又嘥咧，又俾人丙噶嘛。咁所以成件事就係嗰個嘢你想食，個份量太大，你時間太短，食唔到。呢個又係第二啦。尤其是有啲 short trip 啦，你會見到有啲嘢，哇，好想食。咁但係你一下子要食晒佢，就其實係夾硬增加啲卡路里。咁跟住第三，我自己回顧翻咧個問題係咩咧？真係呢個就地點性啦。喺澳洲咧，好多嘢都係炸，佢嗰啲 mains 咧係配薯條嘅，跟住咧好少會配。Sorry，excuse me， 係有啲鼻敏感啊！一翻嚟香港嘅鼻敏感啦，喺澳洲我冇噶。咁係啦，就想講佢配薯條。咁啊，樣樣嘢都配薯條啦。我唔中意食中餐嘅，但係啲中餐咧又味精好重，跟住咧就嗰啲油啊，又油炸又好多醬汁。咁總之就係卡路里攝入太多啦。咁啊，輸出其實就真係冇乜嘅，周圍揸車啦。咁啊，好愉快嘅心情啦，成日出去食嘢啦，跟住又中意買嘢翻屋企食啦，咁搞一搞我就肥咗啦。好啦。了解咗個原因，我哋要解決方法。好多人咧個原因，另一樣嘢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 observe 咧咁耐以嚟啦，observe 咧旅行，如果做緊體重管理嘅人啊嚇，有兩種人，一種咧就會係佢一翻嚟做嘅第一個行為，你就會知道佢係體重管理做得好嗰一群咧。你體重管理做得差嗰一群啦，大家知唔知道第一個動作係乜嘢咧？一翻到香港，第一個動作佢哋做係企上磅啊，又或者已經喺旅行中途已經企上磅啦。如果磅係你恐懼最恐懼嘅一件事咧，即係話俾你聽，你一定肥咗，冇第二樣嘢，你係一定肥咗。因為人其實我哋自己知自己事噶，所以我成日講啦。去旅行咧，一定要傍住自己。其實我有噶，咁所以咧，
我唔係太多 K 幾咧，其實多嘅都唔少嘢嘅，嗰度都差唔多成萬卡路里啦。但係如果我唔磅咧，嗰個問題咧應該係更大嘅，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去旅行，你去酒店一定會有嗰啲磅噶啦，同埋一翻到嚟唔係，如果譬如話你夜晚機嘅，你磅就冇意思噶啦，全日啦嘛，最好就第二朝又即刻企上去磅，知道嗰個 damage 係乜嘢。你唔知咧，唔知咧就會越嚟越重噶啦，唔驚你恐懼，跟住唔理佢，咁就會好差噶啦。所以 monitor 係第一樣嘢，我哋要做嘅嘢，回翻去自己揾翻究竟要面對現實，要面對自己嘅問題。OK， 你知道自己肥咗啦，第一樣嘢你要記住，你肥係因為你食多咗，你肥因為食肥膩咗，你一下子咧，好多人會一下子翻到嚟就即刻咧，好激進地去食沙律啊，或者食啲好狠嘅餐啊。其實咧好多時係唔 work 嘅，點解啊？因為其實你去旅行嘅時候食得咁開心，食大咗個胃咧，你一下子逼自己去咁 restricted 咧，有可能唔 work for 一日兩日，但係唔會 sustainable 嘅，因為你係好唔 satisfied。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其實你要記住點解你肥咗，係因為你比平常食多咗，而你翻到嚟香港，其實你唔會再去做你去旅行嗰啲習慣嘅啦嘛。你唔會話為咗感覺，你又無啦啦去唔知食翻以前嘅兒時嘅食物，唔會話買咗一啲嘢翻屋企，你一定要喺好少好短嘅時間食晒佢噶嘛。咁所以其實你翻去你走之前嘅生活模式咧，其實個 calories 就會變翻 deficit 啦。咁當然啦，你再要做好啲啦，可以做翻啲帶氧運動啦，亦都好重要嘅就要食翻你走之前嗰個份量啦，同埋咧油分嘅處理，唔好即刻就去好極端，呢個係我唔會建議嘅。好極端去走計咗去食沙律餐啊，或者甚至乎唔食啊 fasting。但係咧有啲人咧做 fasting 又 work 嘅喎，嗰啲會係咩人咧？嗰啲會係你俾佢食少少咧，佢就停唔到噶啦。咁佢就會覺得咬實牙根可以一刀切。我做168，做幾日168，直情係可以16個鐘頭唔食嘢。如果真係肥咗好多啊168試168一個禮拜，咁如果冇疾病風險啊咁其實咧都可以嘅，但係個重點就係個8個鐘頭點樣去食啦。其實168咧，我唔係太過 against 嘅。如果嗰個人個8個鐘頭做得啱嘅話咧，即係都係均衡啊，都有翻你嗰啲nutrients喺度啊，食翻足夠嘅 carbs 啊，講足夠嘅意思係唔係 surplus， 係啱啱好，即係食翻夠你身體嘅基層嘅新陳代謝啊，食翻 good quality 嘅 protein 啊，食翻多啲菜啊，食翻你都會有生果啊，都會有鈣質啊，只不過份量有可能縮細啲。咁呢個咧做168一個禮拜咧，我又覺得 OK 喎。最緊要就係飲翻多啲水，即係其實真係嘅搭完飛機咧係會好似發脹麵包咁啦。去外國食嘢咧又會鹹啲啦。咁所以各方面咧，我哋要飲翻多啲水，瞓翻好啲。另一個問題咧，我覺得旅行會容易肥啦，就係嗰個 jet lag 嘅問題啦。有好多人咧會眼瞓嘅時候咧，或者攰嘅時候咧，就揾嘢食，或者佢哋控制嘅時候，控制自己嘅能力咧係會降低。呢個都有研究指出嘅，所以瞓覺係好重要。個人唔可以長期喺一個好攰嘅狀態，如果唔係咧，你就會突然間會好想食嘢啦，同埋你食嘢嘅選擇會相對地一啲 simple carbs 啊，或者係肥啲啊、甜啲啊，令到自己好似舒服啲嘅感覺。咁所以我會建議要瞓翻好啲，同埋調節嗰個 jet lag， 就睇翻你 jet lag 有幾嚴重啦。有啲人如果好嚴重，或者係譬如話一個隊咁樣啦啲時間，
咁佢哋會係要喺離開佢哋個 destination 之前，慢慢去調節翻你將會去嘅地方嘅時間。咁啊，通常我會建議啲客人就係一上機咧，你嘅時鐘咧就去你嘅 destination 嘅時鐘噶啦。咁即是飛機餐又係好吊詭嘅，喺啲好 awkward 嘅時間就送啲嘢俾你食噶啦。跟住你落機咧，又唔知頭先你自己究竟你頭先食嗰餐係咩嚟嘅咧？你使唔使再食一餐咧？即係有時咧，啲人係好講究我啱時候我就要食噶嘛。其實未必需要啱時候就食。如果你啱啱食咗一餐，唔係好耐之前嘅咧，而你搭完飛機咧，其實可以嗰餐即係 suppose 係晚餐先算啦。你可以唔食就去休息啦，瞓覺係會重要過你嗰個晚餐嘅。當然啦，喺正常情況嘅底下，我成日都會建議客人唔好跳餐，因為跳餐你下一餐會肚餓噶啦。但係喺呢啲落機嘅情況咧，已經食肥咗啦，你個人又咁攰啦，其實食少一餐咧都 OK 嘅，嗰一日半日。咁所以總括嚟講，我哋旅行食肥咗要點樣去做咧？第一，唔使咁驚。哇！喺我啲狗，喂，你做乜嘢？做乜嘢？喺度狂吠啊！唔好意思啊。第一樣嘢，我哋要做嘅嘢，跳翻上個磅，面對現實，睇下自己個 damage 有幾大先。就算大與否啊吓，都唔需要太激進嘅。如果你真係肥咗好多嘅話咧，其實反而咧，你翻轉頭個速度咧，有可能都好快下，因為你食一下子咁短時間食咁多卡路里咧，其實你食翻你走之前咁嘅份量咧，嗰啲卡路里都剔除咗噶啦，好快會剔除翻。咁所以首先要面對現實，你要知道自己要落幾多磅先。咁點解咁樣講咧？如果好大嘅差別，我就會建議還原基本步，加上唔好再出街食嘢啦，韞住自己啦，韞住自己1個禮拜、2個禮拜，減翻差唔多你嘅體重先啦。出街咁食真係好大鑊㗎，OK？即係當你食大咗個胃，食得咁濃味嘅時候，你一出街你一定會係食翻啲濃味嘅嘢，OK？咁所以呢個就係第一樣嘢，睇下自己嘅 damage， 太大嘅 damage 唔好出街。如果可以嘅情況底下，for 2 days， 甚至乎翻工帶飯覺得麻煩嘅，整一個好方便嘅三文治，食個沙律。啲沙律菜其實超級市場好多，成 pack 嘢洗晒噶啦。咁所以食清，但係要均衡營養。OK， 如果有啲人選擇要揾翻自己啱自己嘅調節翻個卡路里嘅模式，我會建議還原基本步。還原基本步，你覺得還原唔到啊？個人硬係有心癮啊，翻唔翻轉頭？第二步，考慮168一刀切16個鐘，唔好食嘢，嗰8個鐘食翻均衡啲。呢個第二個方法，做1個禮拜好啦，做得太耐咧，其實都唔係一個咁建議嘅，因為做咗1個禮拜都做唔到成績咧，可以唔做噶啦，嗰個唔係你嘅方法。每次我成日同我啲客人咧，就係俾一個餐單或者俾嗰個飲食模式佢，係試1個禮拜，下個禮拜乜冇變，即係唔 work 噶啦，轉一定要轉，唔好嘥時間。呢樣嘢我都想教大家，就係唔好不停咁樣去試一樣唔 work 嘅嘢。我再重申一次，就係好多時啲飲食方法係唔應該你去就佢嘅。如果你做咗1個禮拜你都就唔到佢嘅話咧，咁就算啦，你揾個第二個方法啦。OK， 揾下啱嘅方法。第三，不妨都做下一啲運動啦。咁所以即係運動 burn 嘅 calories 唔會話好多，除非你真係跑一個馬拉松咁樣啦，或者坐底10K 起標，每日都跑到啦嚇。Otherwise 運動唔需要做，但係點解做運動咧？運動令到你嗰個新陳代謝會激發翻啦，同埋唔會咁懶惰，同埋少啲時間坐喺度食嘢。好多時我哋做完運動嘅時候咧，會令到我哋冇咁想食嘢嘅個 appetite suppressant，
飲翻多啲水。咁所以做運動咧都係一個方法啦。咁但係唔好諗住淨係做運動得，你一定要控制翻嗰個飲食啦。跟住第4點就係瞓翻好，調節翻自己嘅時間。太攰係容易肥噶，瞓得唔好係容易肥噶。當你想食嘢嘅時候，不如瞓個覺啦。即係你夜晚啊，食完個 dinner 嘅時候，都仲好似囉囉攣，因為去旅行嘅時候，成日咧食完 dinner 就走鬼咗去食宵夜啊，或者去搵啲唔知零食去食咧。呢個習慣你就同自己講，食完飯1-2個鐘頭之後，如果你想食零食，瞓覺啦，唔好理啦，就瞓咗個覺佢。咁啊，寧願可以第2日真係再肚餓咧，先至食個早餐啦。咁所以呢啲咧都係會係一系列，我會覺得如果食肥咗點算？咁跟住咧，最後嗰一個 point 咧，就係話思考翻究竟我去旅行點解會肥咗嘅？我下次去旅行可唔可以改下呢？定係我下次去旅行我都改唔到噶啦，我都好 emotional 噶啦，樣樣嘢我都想食噶啦，我都放咗出嚟食噶啦。咁你就要知道要還嘅係啦，翻嚟咧就要乖乖地還咗佢啦。咁我而家咧都係乖乖地還咗佢嘅，都係盡量咧就係喺屋企食飯，還原翻個基本步，早午晚三餐。As I said， 我都有正常人嘅 struggle 嘅，唔容易做。全部嘢咧，我啲狗成日喺度打交，唔好意思，今日仲因為成日喺度嘈交。咁阿 Mason， 我哋 say 個 hi 啦，你唔好喺度打交啦吓。呢隻最惡，哎呀呢隻 ，hello， 天色阿 Mason 最惡，係啦，呢隻係最得意嘅，都幾得意啊。好啦，跟住呢個俾人吠嗰個，俾人吠嗰個，哎呀，俾人吠嗰個，哎呀 ，hello， 呢隻叫做阿旺啦。係喎，傻強咁嘅佢呢隻傻傻下噶。Hello， 係啲狗都要體重管理啊。不過咧，之前咧我去完旅行咧，不特止我肥咗，啲狗都會肥咗，因為咧我工人咧成日會餵好多俾佢哋。但係而家就好啲啦，佢哋3個係啦。諗翻自己究竟點解我會肥啊？我就知道係因為我呢個係我死穴嚟嘅，澳洲係我死穴嚟嘅。我翻到去咧，我一定會食翻我好想食嘅嘢。你問我下年我過去係咪會做同一樣嘢？我會同你講係，我會做同一樣嘢。希望下一次我翻到去，我會可以即係今次我都叻過上年噶啦。講真，我有思考過噶。上年我真係哇，超級市場乜嘢都好好食啊。咁但係今次咧，我真係好精準地同自己講，唔好嘥嘢，你要食呢個試一個好啦。咁啊，嗰啲咧嗰個 label 係好標誌嘅，即係好有趣嘅佢哋啲食物，但係唔需要食啦，算啦，我哋由佢啦咁樣。因為你真係樣樣嘢想試晒咧，就搞唔掂噶啦。咁所以我係有叻咗，我期望我下年再叻啲，咁就會同自己，我都係希望香港可以入多啲有趣嘅食物，咁我就唔使去到旅行好似放咗出嚟咁啦。咁其實而家香港都 improve 咗好多嘅。但係我係想要外國啲嗰種 variety 嘅，所以我好中意 Marks and Spencer， 所以 Marks and Spencer 真係要揾我做下代言嘅。講笑，Marks and Spencer 嗰啲 product 咧係whole grain 啲嘅。啊，題外話想同大家講咧，我今次去澳洲咧，確實佢哋係有多咗佢哋。有好多名叫 Mediterranean 咁樣啦。其實上次我去深圳咧都有個 Mediterranean 嘅cafe 啦。大家如果識我都知我好中意呢個地中海飲食法。但係其實 Mediterranean 咧唔使佢講俾你聽㗎，你自己都可以喺嗰個 menu 度揾到嘅。同埋佢講 Mediterranean 啦，你都要留意佢都有好多 extra 嘅卡路里你可以攞走嘅。譬如話佢哋嗰個沙律落好多 olive oil， 所以我永遠食沙律係 dressing on the side 嘅。OK， 咁跟住就算啲嘢全部都係 whole grain 嗰個 portion， 你都要 control 嘅。所以唔好淨係聽個 Mediterranean 想試，尤其是即係Mediterranean 其中一個咧嗰啲whole grain 嗰啲 bread 啦，佢哋就用嗰啲 dip 啦，因為豆啦、guacamole 啦、嗰啲 avocado 啦，呢啲都係非常之 healthy 嘅 good fat。
都係嗰句 fat 始終係 fat，尤其是啲 dip 啊 soup 啊都好 calorie dense， 因為你係食一啖咧，佢係 blend 咗好多嗰個食物先至變咗好細個濃縮咗，咁所以咧dips 呢啲咧係好好食嘅，好健康嘅，但係咧就卡路里咧亦都好好多嘅，咁所以唔好俾佢個名去吸引住啦。係啦，去到外國多咗好多呢啲咁嘅 plant base 嘅食物啦，但係 plant base 又係唔等於 low calories， 所以我搭飛機嘅時候咧有個好有趣嘅 documentary 就講一個唔記得佢係一個廚師嚟嘅。一個女仔，一個黑人嘅女士，佢個老公係打嗰啲欖球嘅，好似好出名嘅。咁佢就話佢個 promotion 就係話佢煮 vegan 嘅食物係 for 呢個 team of 呢啲好 muscular 嘅 rugby players， 所以佢好 proud of 呢件事。咁佢就喺度煮嘢食啦。哇！我見到佢我都暈得一陣陣嗰啲油啊剩啊，即係所以 vegan doesn't always is not always healthy。因為佢哋都係炸噶 ，OK， 你係用嗰啲vegetable oil， 但係你都係一個炸嘛，咁所以佢哋亦都落好濃嘅調味。佢話想模仿肉，咁即係有個佢嗰個其中一個 recipe， 佢去咗一間餐廳，人哋邀請佢去做啦。咁人哋有個 buffalo wings， 至於食過有 buffalo wings 嘅人都知道好多醬汁。其實我好唔中意食㗎，我就其實想撥晒佢啲醬，好多醬汁又炸過嘅一個好重口味嘅一個雞翼，佢就用呢個 broccoli 去模擬呢隻雞翼，咁就炸咗佢，再加好多調味，再加嗰個醬汁。哇！我真係我心諗好地地嘅一個 broccoli 啊，唔係 broccoli，cauliflower 好似係用，就搞成咁樣咯。所以其實plant-based diet 嗰個原意，佢又冇 specifically 講 plant-based diet 喺外國好多有嘅，但係咧我哋係要 make sure 個 cooking method 都係健康。係啦，所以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因為我又要繼續去 prepare 我啲 lecture notes 啊。係啊，希望大家下次去旅行唔好肥咁多。我覺得1到2 K 啦，2 K 真係盡噶啦。你去之前同自己講，你 maximum 可以肥幾多 K， 翻到嚟你要 planning 同自己講，我要幾耐減翻嗰 K 幾2 K。咁你問我減唔減嗰1 K 2 K 咧？因為其實好多人都見過我都話，哎呀太瘦啊，成啊咁。呢啲其實我係個 BMI 係正常嘅，如果大家真係好想知嘅，係 on the lower side。咁喂大佬，我係一個減肥嘅營養師，我冇可能太過重嘅。呢個又係一個真係好慘嘅一個商業嘅一個image 係要擺翻出嚟嘅。咁所以其實呢 K 幾2 K 咧，我會減，唔係迫切地減，但係我覺得確實我食得太濃味，我想變翻清淡翻。咁如果我變翻清淡翻，食翻嗰個份量，又減翻個 K 幾嘅，咁我就 do it slowly。To me 呢個唔係一個 urgency， 但係咧我就覺得呢個幾有趣嘅 topic， 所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學到嘢啦。留言話俾我聽，大家去旅行肥幾多，同埋有啲乜嘢處理方法啦，大家 sharing 啊，咁我就會可以 reply 翻你喺嗰個 message 度。好啦，今日拜拜。